大家好啊，我係阿 Fred，繼續分享《被討厭的勇氣》呢本書。咁上一集就講到活在當下啦，書裡面就講咗好多唔同嘅即係概念啊、智慧啊咁啦。咁可能篇幅關係咧，就佢每一個概念智慧咧都係即係可能比較精簡咁表達啦嚇。咁我就試下透過我個人嘅經歷去分享多啲內容，等大家可以咧有豐富多少少呢個方面嘅一啲想法或者理解。咁書裡面講到咧就話人生咧唔係一條直線嚟嘅，係一連串嘅點，係無數個當下嘅剎那構成。我哋只能夠活喺當下嘅。佢話咧人生就好似跳舞啊嚇，舞動嘅每個瞬間都係目的，最終係會到達某個方向。但係咧冇預設嘅目的地嘅，只要當下係充實就足夠啦嚇。點樣理解呢兩句説話咧？因為睇完之後，我相信就算大家認同都好啦嚇。咁點樣去理解咧？咁呢個好重要嘅嚇，亦都等於咧，即係我會幫好多人做諮詢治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信念或者一個核心嘅想法係咩咧？就係我哋點樣去改變我哋嘅想法、信念或者叫即係轉念啦嚇？點樣去轉念轉化咧？就唔係話好簡單一句話放下啦，施主咁樣嚇。你放下你唔好嘅行為、想法、信念咧係唔夠嘅嚇。唔夠嘅意思係咩咧？如果我哋純粹提自己唔好再做啦，唔好再賭錢啦，唔好再食煙啦，放低支煙啦，放低啲壞習慣啦，或者炒股票炒嚟炒去或者投資都輸嘅咁樣嚇，不如放低佢啦咁啊，咁係唔夠嘅，因為咧我哋放低咗只係一個意識驅使自己刻意做嘅行為，到有一日當我哋有一個更大嘅壓迫感、更大嘅情緒、更大嘅理由驅使我哋去做翻類似嘅時候咧，你有冇一個更好嘅行為、想法、信念取代咗你唔好嘅行為咧？如果冇嘅話咧，我會發現咧，到你喺意識控制唔到自己嘅時候咧，你嘅潛意識會發現，我只係識得舊有嘅方法，你又會唔覺意做翻㗎啦嚇。即係等於有好多人可能食煙係因為壓力、工作壓力。咁好啦，突然之間嗰排咧，有身邊好多家人啊、好多朋友啊，或者睇咗個健康信息，就覺得喂食煙係唔好啊，我要戒先咁樣嚇。好啦，戒咗輪好地地，但係突然之間有一日，譬如話公司裁員啦，因為人工智能嘅推出咁公司唔需要咁多呢啲職位啦，就炒咗佢，炒咗呢個人。咁呢個人面對極大嘅情緒壓力嘅時候，咁佢潛意識面對呢個咁大嘅衝擊，佢仲係咪可以好理性咁控制自己咧？答案往往係不是，係唔係㗎？咁到時咧，佢潛意識裏面咧就會咧喺揾翻一個佢最強、最固有、最習慣嘅回路，就係點樣去舒緩嗰個情緒壓力咧？壓力情緒係必須要舒緩㗎，因為潛意識保護我哋身體嘅時候咧，佢就會唔想呢啲咁高強度嘅情緒壓力咧，去令到我哋崩潰啊，令到我哋身體受到傷害啊。於是乎佢喺個潛意識嘅資料庫裏面發現，原來過去最有效或者最習慣嘅方法係咩啊？食煙啦。咁忍唔住咧，一啲人又翻去食煙㗎啦嚇。咁點解戒煙成日失敗咧？即係當然一個成癮嘅機制有關啦，但係心理上呢部分都有關係嘅嚇。或者話賭錢一啲唔好嘅行為諸如此類咧，全部都係咁嘅嚇。所以咧我好着重咧係，如果我哋要放下或者改變一啲唔好嘅行為、想法、信念、價值嘅話咧，最理想嘅方法咧，最徹底根治嘅方法係我哋建構一個好完整、好幫到自己、好無懈可擊嘅一個有效嘅好嘅信念、想法、價值，去取代咗唔好嗰啲，咁你先至可以咧持久地咧，或者永久地改變我哋嘅行為，改變我哋嘅習慣呢個好重要。咁所以咧就都嘗試分享下，即係我嘅經歷啦，點樣睇呢兩句説話啦嚇。我哋只能夠活在當下咧有幾個層面嘅。第一個，好多人咧有悲傷嘅情緒啦，傷痛、悲傷嘅情緒。悲傷嘅情緒係咩啊？其實係受過去嘅創傷、過去嘅唔好事情去影響啦。
咁呢啲過去嘅事情我哋改變唔到，但係個傷痛喺當下仍然存在嘅時候就好痛苦啦。你想去療癒個傷口，但係發覺個傷口個時間點唔係現在喎。你冇咩可以做喎，其實。咁譬如你曾經細個時候俾爸爸媽媽鬧過、打過、傷害過，甚至乎我處理過一啲可能係過去有一啲性侵犯嘅行為之類處理啦，好多唔好嘅事情。咁其實發生咗啦，喺過去停留咗過去，我又翻唔到過去啦，咁就會令到當日好痛苦。呢個係悲傷嚇。焦慮嘅情緒可能好多人都有啦。焦慮嘅情緒係咩啊？焦慮嘅情緒係對未來嘅不確定，而同時間我哋又好想掌控未來，就係呢個矛盾無法掌控嘅時候，就令我哋焦慮咯。焦慮好多時咧，我哋個腦啦就會不斷咁樣諗啦，去諗究竟我可以點樣做咧？我有啲咩選項咧？有啲咩方法咧去應對未來啦嚇？咁呢個焦慮咧就會令到自己好困擾嘅，因為我哋可以改變嘅只係當下，我呢一刻呢一秒，我諗啲咩，我做啲乜嘢我睇到啲咩，我知道啲乜嘢，下一秒係咪完全我控制到咧？未必啦，好多嘢外在嘅，頭先講啦，外在嘅其實我哋控制唔到咁所以呢兩樣嘢咧係會令到我哋，如果呢兩個情緒悲傷同焦慮嘅情緒係長期主宰咗、佔據咗我哋嘅思維、我哋嘅嗰個人嘅意識嘅話咧，我哋就長期喺一個好辛苦、唔係當下嘅狀態嚇。咁我哋可以控制嘅只係當下呢一刻呢一秒。咁點樣控制咧其實書裡面都有第啲地方有講到阿德勒都有提到，就係我哋改變唔到過去，但係我哋可以改變嘅係過去好或者唔好嘅經歷體驗，賦予我哋今日我哋當下乜嘢嘅意義呢個咧，賦予意義呢部分咧係可以改變嘅咁所以咧就點做咧？就如果我哋試下去睇翻一啲唔好嘅經歷，係其實對今日都有正面嘅意義咧。咁而我哋真係確實好紮實地說服到自己，或者係可以感動到、感染到自己嘅潛意識、感性嘅部分去接受到其實都有正面嘅意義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會唔再需要用悲傷嘅方式去面對過去啦咁舉個例啦，就即係又講下我自己啲經歷啦咁我喺即係人生啦有好大反差㗎。20歲到差唔多30歲嘅時候咧，人生係非常之春風得意嘅時候㗎投資獲利當時咧係賺好多錢咁我畢業嗰時讀書成績又好好啦，攞咗好多獎學金啦亦都即係好多嘅光環啦咁亦都有唔錯嘅工作啦咁樣樣樣嘢都好順利嘅但係去到30歲開始咧，樣樣都唔順利嘅喎。跟住咧就首先係投資股票失利啦，差唔多輸晒以前賺嗰啲錢啦。跟住就同太太相處又唔係幾好啦工作咧就亦都唔順利啦尤其是面對啲脾氣暴躁嘅上司咧，成日俾人鬧啦我都試過無數次係諗辭職嘅嗰時係好委屈嘅，翻工翻到亦都即係公司咧係要我做好多即係唔應該我做嘅嘢啦即係我嘅工作係比別人多1至2倍嘅差唔多人哋打緊一份工咧，我係幾乎打緊2份工咁滯嘅，但係嗰份糧係同一份糧嚟嘅，即係好多唔公平嘅人事物加上好多可能對社會嘅好多一啲事情啦都仲有啲憤世嫉俗嘅想法咁令到我咧係即係20至30歲同30歲至30幾啦，差唔多未到40嘅應該呢兩段階段咧嗰個反差非常非常之大咁個人咧係亦都經面對咗情緒崩潰嘅時候㗎。我試過投資股票或者炒股票啦，係炒到有一晚係見到個市咧係美國美國個股市指數咧大跌嘅時候咧，我係手震㗎出冷汗㗎亦都個人咧係好大情緒波動嘅我事後睇返，我覺得我都貼近抑鬱症嘅邊緣㗎啦嗰陣時。
咁面對呢啲咁大嘅大起大落嘅時候，當然而家所有事情都過去啦嚇。咁我回望翻嘅時候有冇話諗過如果我20歲嗰陣時明白乜乜物物A B C D E F G 呢7個原理，或者睇到 A B C D E F G 呢7樣嘢順順利利喺當時嘅春風得意嘅時候咧，可以繼續賺多啲，避開後面嘅問題，咁就好啦咁樣嚇。甚至乎咧，即係我有睇好多 YouTube 啦，好多channel 或者好多人分享啦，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今日嘅你可以翻去同20歲嘅自己講一句説話，你會講啲咩啊？咁樣嚇，即係呢啲咧係好多我哋美好幻想嘅一啲意願啦，就係如果我哋能夠重來一次嘅時候，咁可以點樣做好啲咧？從而希望自己咧避開頭先講嗰啲唔好嘅經歷嚇。咁我唔知大家點睇啦。我相信喺唔少人嘅眼中，我頭先講嗰啲即係起跌咧，都起嗰部分梗係好嘅經歷啦，跌嗰部分梗係唔好嘅經歷啦，係咪？咁呢個係我哋絕大部分人啦，喺由細到大即係成長嘅過程裏面咧，學校父母身邊嘅朋友，甚至乎社會賦予咗我哋共有嘅，我哋人類共有嘅演繹、理解同埋意義但係呢個係咪真實嘅咧？答案係可以不是嘅嚇。當然啦，即係我都有幻想過啦。我依家40幾歲啦，如果我能夠將今日嘅知識、智慧、經歷帶翻去20歲嘅時候咧，我今日嘅身家可能翻多幾倍咁亦都唔使做㗎啦，真係完全唔使做嚇。或者亦都生活可以物質上豐盛多好多嚇。因為即係如果我完全掌握到香港由沙士後個樓市去到21年高峰期嘅時候嗰個財富效應嘅話咧，其實我會比而家再多好多啦嚇。咁但係我會失去啲咩咧？我就會失去因為呢啲挫敗，因為呢啲人生嘅不如意而面對翻自己嘅呢一個刺激，呢一個動力或者叫壓力嚇。我會發現呢啲所謂唔好嘅經歷咧，其實咧係驅使咗我去揾一啲我以前從來冇揾過嘅方法啦。就係譬如關於潛意識催眠信念價值情緒嘅一啲認識學習甚至乎係更加身心靈啲嘅一啲探討研究咁樣。簡單嚟講就係，如果唔係發生咗一啲事情啦甚至乎加埋我仔又有啲好奇怪嘅疾病啦唔係呢啲嘢嘅話，係唔會驅使我去學身心靈嘅，唔會驅使我去走上身心靈嘅路嘅因為我本身就係一個好科學、好頭腦嘅人嚟嘅我係讀理科出身嘅，我大學係讀呢個工程嘅係同電腦有關工程嘅，我成個人都係好理性、好邏輯嘅如果唔係有咁大嘅衝擊，佢擊潰咗我嘅邏輯信念系統咧，我係唔會走向身心靈嘅路嘅咁所以呢啲咁重大人生方方面面工作、事業、金錢、投資、家庭親密關係，所有啲打擊唔係下下咁重錘嘅話咧，我係唔會改變自己嘅咁所以基於呢個想法，我就明白呢啲唔好嘅經歷，呢啲重大嘅挫折，其實都係對我有益嘅經歷所以我今時今日仲會唔會喺度幻想話如果20歲嗰陣時嗰個投資順順利利，我而家已經可能有好多好多嘅錢已經係成為一個富翁啦、富豪啦、少年扭神啦咁樣我會唔會咁諗咧？唔會啦完全冇呢個諗法因為我會知道過去嘅經歷係順利嘅部分，加埋重大挫折嘅部分，兩邊扣埋咗，先至係完整地正面負面地推動我去行上今日嘅路啦。當我明白呢個意義嘅時候咧，我就冇再絲毫受到過去嘅打擊挫敗影響，而令到我自己覺得唔開心、覺得悲傷啦。即係亦都老土啲講句啦究竟嗰個係一個挫折、一個傷痛定係一個課題中性啲叫課題啦課題就係我哋需要學習嘅地方啦如果我哋賦予嘅意義係一個傷痛、係一個挫敗、係一個失敗、係一個打擊嘅話咧，咁其實就係自然地等完咗一啲傷痛情緒啦悲傷或者係一啲
唔好嘅過去啦嚇，想抹走諸如此類好多好多嘅牽連嘅想法嚇。但係我哋中性啲，甚至乎正面啲睇到，其實好似頭先咁講，如果冇呢啲咁嘅唔好嘅經歷，就唔會驅使我哋改變嘅話咧，咁其實呢啲都係我哋嘅資源嚟嘅嚇，或者係我哋需要學習提升嘅課題。當我哋中性去賦予一個中性嘅意義嘅時候咧，我哋先至會擺脫到過去嘅嗰啲傷痛啦嚇。甚至乎，當你能夠有一日可以賦予一個正面嘅意義嘅時候咧，咁你嘅過去就唔係連累你、牽連你活得唔好嘅一啲負面嘅經歷啦嚇，就會變成你嘅資源。咁呢個就係我想講，即係面對悲傷嘅問題。好啦，面對呢個焦慮嚇，我哋好想控制我哋嘅未來，或者即係公司亦都好想控制公司嘅未來。雖然我哋唔會用控制呢個字啦嚇，因為可能我一講嘅時候，有啲人話唔係，我邊有控制我未來咧？但係我試下換另一個字眼啦嚇，我哋有冇諗過規劃我哋嘅未來啊嚇？咩叫規劃我哋未來啊？即係唔知大家返工使唔使做嗰啲 annual plan 啦嚇，年度計劃嗰啲咁嚇？我係做好多呢啲計劃嘅嚇，但係都問心嗰句，你睇下嚇，你哋可以睇下。每年年初定嘅年度計劃有幾多去到年尾係達到啊？唔好話年尾啊，你去到年中你已經發覺又要修訂啦嚇。所以我即係返工嘅時候咧，關於呢啲規劃呢啲咁樣嘅功課啦，呢啲嘅即係需要做嘅大功課咧，年頭又做一次啦，年中又會做一次修改嘅喎嚇。咁我哋好想去規劃，但係咪真係規劃到咧嚇？呢個念咧就我自己覺得我係相信咗好多年嘅。我相信人生好多嘢我可以規劃到，但係最終發覺我係唔得嘅。如果我哋嘗試想規劃好我嘅人生，然之後按住我哋嘅規劃去過人生，然之後發覺唔得嘅話，呢個就係我哋痛苦另一個源頭啦。就係對未來嘅掌控啊！你未必會接受到控制呢個字，但係對未來嘅掌控，好多人都想掌控未來。你想規劃未來，其實暗性地想某程度上掌控你嘅未來，而你嘅未來係受好多好多嘅因素、好多好多人事物影響。沙士嘅時候經濟咁差有冇諗過原來可以樓價跌70%嘅咧？喺呢個疫情，我哋啱啱即係新冠疫情過咗冇幾耐啦。新冠疫情嘅時候，你會發現原來成個行業可以被淘汰嘅喎，唔係你一個人被淘汰喎。甚至乎而家人工智能嘅出現係好多好多行業工種被淘汰啦，唔係一個行業咁簡單啦嚇。即係當我哋嘗試去規劃而忽略咗呢啲大環境趨勢嘅時候，你會發現其實呢啲規劃仲係咪咁有意義咧嚇？或者係咪咁幫到你咧？我哋想掌控我哋未來係咪真係咁做到咧嚇？而當我哋發現個掌控或者規劃同現實有落差嘅時候，呢個又係我哋另一個痛苦啦嚇。所以當我哋覺察到呢個時候，就要改變咯。點樣改變咧？當然啦，書裡面就話只能夠活喺當下，做好自己啦嚇。咁我會分享多少少喺呢部分補充多少少，就係我會覺得咧，我哋可以做嘅係咧有個大嘅方向俾自己。但係一啲微細嘅部分就放手啦，唔好嘗試去規劃、操控、掌控咁多，然後慢慢訓練自己咧係可以靈活啲啦，順勢而行啦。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呢個年代未來呢咁多年咧，其實係一個大洪流嚟㗎。如果你就算係一個好強勁嘅泳手，我當你係奧運世界級嘅頂尖嘅泳手都好，你一人之力可唔可以喺呢個大洪流逆流而上咧？如果你係可以都好，你係唔係會咁做咧？就算你有呢個能力逆流而上嘅時候，你都會比別人慢嘅。留意下而喺呢個大洪流嘅時候，如果我哋更加順勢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可以揾到一啲更加順流嘅方向？即使個大洪流係即係朝住某一個方向行嘅時候，佢裡面會唔會有啲細小啲嘅水流去流去另一啲我哋想去嘅地方咧？如果有嘅時候，不如我哋試下
唔好將我自己嘅想法信念擺到咁高啊，我哋嘅規劃嘅獎擺咁高啊，試下擴闊啲啊，我哋做人謙卑少少，縮小自己少少啊，睇下呢個世界有咩潮流，有咩方向可以幫到我哋咧，然之後咧及早去讓自己變得更加靈活啦我哋每一個當下，書裡面話我哋只能夠活在當下，就係我每一個當下點樣可以準備自己去迎接一個適合我嘅浪潮咧如果我哋都每一日都係咁樣做嘅時候咧，咁而你又揾到你嘅浪潮捉到嘅時候咧，你就唔使咁辛苦而我嘅體驗話俾我聽，往往就係呢個浪潮會送我去一個我冇遇過嘅地方，我亦都冇諗過嘅地方如果我係堅持過去嗰10零年係堅持一定要按我嘅規劃走嘅時候咧，我今日就唔會做緊呢啲嘢㗎因為咧10幾年前嘅我咧對於身心靈好排斥嘅，亦都對於做呢啲催眠師治療師咧係不屑一顧㗎即係我啲思想係比較古老嘅會覺得啲三教九流咧不入流嘅嘢咁我不入流嘅我梗係唔會做啦，係咪？以往嚟講，咁但係就係喺一個即係神推鬼拱冥冥中自有安排頭先講一眾嘅經歷之後，驅使我就係順住個勢行下就行咗呢條路出嚟啦咁今日睇翻嘅時候又亦都好感恩啦呢條路行得唔錯啦即係起碼我覺得係好有嗰個貢獻感、幸福感啦咁正正就係後嚟我明白咗個道理之後，我放手啦總之順住一個大方向，我認為係啱嘅方向走就得啦。咁我今日嘅大方向係咩咧？我就係做一啲我能力範圍內能夠貢獻他人嘅事情啦我成日就問自己人哋問自己個問題啦其他人需要我做啲咩呢個社會需要我做啲咩？我有咩可以貢獻讓身邊嘅人過得更好咧咁我就去做啦做嘅過程裡面就每日都提升自己啦每日就係當下啦去接觸唔同嘅新嘅人事物啦。總之有邊啲資源有邊啲人事物幫到我嘅時候，我就去做啦去學啦，去提升自己啦。然之後唔需要去太定一啲好仔細嘅目標，為自己設限亦都唔需要覺得嗰樣嘢同我目標關唔關事咧？咁唔需要我覺得即係嗰啲目標咧，其實好多時你5年後、10年後睇翻轉頭，你都會覺得真係得啖笑嘅啫。有時咁我就係咁樣做啦，做下咁樣就遇到好多好有趣嘅人事物咧，亦都遇到好多貴人啦咁我而家喺英國嘅投資都係有貴人嘅幫助指點之下，先至會開咗條新嘅道路啦我亦都從來冇諗過哇！即係因為我以前都覺得喺外國做投資隔山去買牛咁好危險喎咁後嚟就唔好諗咁多啦總之覺得嗰刻覺得啱自己嘅亦都願意學習嘅，做得嚟嘅，亦都可靠嘅，咁就去做啦咁樣。咁凡此種種啦，我就係咁樣，好似呢本書嘅講法，一路一路咁樣每一日就睇下我當下去做啲咩啦，咁我就走咗呢條新嘅路啦所以我會理解書裡面講嘅意思，即係我賦予我個人嘅一啲體驗啦。過去啲10年或者甚至乎20年嘅體驗，我就會覺得，如果我哋面對過去仲有好多悲傷、好多創傷、傷痛嘅時候，我哋試下去做啊！如果你自己做唔到，試下揾人幫你做啊！去為一啲過去每一個唔好嘅創傷經歷打擊，去賦予一個幫到自己嘅意義呢個就係我頭先講或者之前講，我哋可以改變自己嘅部分然後當我哋唔再受過去困擾啦，另一方面面對將來嘅時候，我哋會可能睇到好悲觀嘅部分，受到身邊嘅人影響嘅時候咁亦都試下放下嗰個焦慮，唔好嘗試規劃咁多相信咧自己可以每一日好好裝備自己，揾到個適合自己嘅方向潮流然後咧就朝住嗰個大嘅方向潮流去做順住個潮流去，就唔係靠自己嘅一手一腳嘅努力去逆流而上當我哋開始進入到嗰個幫到自己嘅順勢嘅潮流嘅時候咧，你亦都唔會咁焦慮嘅啦咁
我哋擺脫咗過去嘅悲傷，對未來焦慮咧，就可以好好活喺當下，每一日都喺度諗下啊，就有啲咩我可以做多啲啊。當然啦，先好好照顧自己啦嚇。我亦都唔鼓勵大家話要好似藍寶石王子咁樣犧牲自己奉獻他人，唔需要噶嚇。我會相信咧，每個人只要好好照顧自己，做好自己嘅部分，唔好為其他人添麻煩咧，其實已經係為世界一個重大貢獻啦。你試下想下，如果每一個人都好好照顧自己，仲邊有咁多問題咧？嚇，仲邊使你我幫我幫你咁咧？嚇，每個人都好好照顧自己咧，呢個世界少好多問題啦嚇。所以先照顧好自己，然後就喺當下睇下有咩可以做去貢獻他人啦。貢獻他人嘅時候，你又有滿足感、幸福感啦，就係書裡面想講嘅嘢啦嚇。咁亦都書裡面有提到就係話，人生冇特定嘅意義嘅嚇，但係我哋可以咧為自己賦予意義嚇。咁所以你係點樣睇自己人生意義咧嚇？你係有選擇嘅。當然啦，我嘅分享只係即係一個好個人嘅經歷嘅體驗分享啦。如果你覺得幫到你嘅時候，咁我亦都會覺得好開心啦。如果你有任何嘅地方唔認同嘅話，唔緊要嘅嚇。認唔認同唔係重點，我亦都唔係話需要大家聽完之後去認同。個重點係你聽完我講，思考嘅過程裡面得到你認為啱你嘅方向係最重要嘅。因為每一個分享、每一個經歷、每一個方法，如果你冇思考過嘅話，你呢樣嘢唔係屬於你嘅。唯有你去思考過、體驗過、感受過，先係屬於你嘅。然後屬於你嘅方法係咪會同我一樣？可能大部分一樣，可能小部分一樣，可能完全唔一樣，可能完全一樣，冇所謂。最重要係每一個人思考完自己嘅想法、別人嘅經驗之後思考過啦有自己嘅想法，先屬於真正自己嘅意義啦，屬於真正自己人生嘅意義然之後屬於自己真正嘅方向。咁我好希望咧，將呢啲部分咧送俾大家，分享大家啦亦都希望透過呢系列嘅分享咧，為呢本書啦《被討厭的勇氣》咧，賦予更多嘅價值意義啦讓大家生命可以變得更好啦。咁多謝大家，你哋嘅支持絕對係我嘅動力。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將更多嘅智慧分享俾更多嘅人啦。